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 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S4 嘅 Christmas Homework Paper 2嘅 Q24 條，亦都係公開試2001年嘅 HKCEE 第40條嚟嘅。睇下題目啦。Let f(x) equals a polynomial where a is a constant. If f(x) is divisible by 2x plus 1, find the remainder when f(x) is divided by x minus a。既然佢話係 divisible， 咁即係個餘數係0啦。OK， 咁我哋根據呢個 remainder theorem 呢，我哋只要 set 咗嗰個除式係等於0嘅話呢 x 呢就會等於某一個嘅值。OK， 當我哋呢一個特定嘅值呢入翻落去嗰個被除式落去 x 位嗰度嘅話呢，咁我哋呢就會即刻計到個 remainder 嘅。OK， 咁所以呢，計完我哋做個 substitution 之後呢，個 remainder 應該係0嚟嘅。一擺咗去之後，發覺咦得翻 a 一個計，咁啊先揾咗 a 呢就等於-5先。我哋再落下一 part 啦。好，首先搞清楚先啊。而家 a 等於-5，即係話原本嗰個 f(x) 咧，我哋咧就唔需要再有個代數 a 喺裏邊啦，就會係 f(x) 等於2x 二次減 5x 減3嘅。之後咧佢就話啦，喂，同我揾翻個 remainder， 如果 f(x) 咧係俾 x 減 a 去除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 set 咗 x 減 a 等於0先，因為嗰個餘式定理嘅精髓就係 set 到除式等於0啊嘛。咁我發覺咧 x 咧就會等於 a 嘅，其實就 x 咧就等於-5嘅。OK， 因為 a 等於-5啊嘛。咁我將本來 f(x) 個位嘅 x 位咧就轉翻晒做 a 數字啦，就叫做-5啦。咁我得出咗咧就係50加25減3，最尾嘅答案咧就係72。咁就話計完㗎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